紀念嘅一日，同埋過往嘅所有都係我哋值得紀念嘅一日，所以我哋揀選呢首歌。我好
俾啲聲嚟聽下先。佢呢單完咗之後咧，跟住嗰班就攞錢，所以呢個。星期日對手，帶出溫暖永遠在背後。縱使囉嗦，始終關注，不懂珍惜太內疚。沉醉於音樂，他不插上，導師的我永遠未退讓。決心衝開心中掙扎，聲音中可報答。春風快暖透我的心，一生眷顧無言地送贈。Miss Chan，Miss Chan， 親愛的 Miss Chan， 我哋最靚嘅 Miss Chan 同 Miss Chan， 多謝你教我哋咁嘅英文，多謝你做我哋班主任。大家望呢邊。Miss Chan 威呢嘅先。Miss Chan 多謝你。雖然你冇教我，俾你講咗，但我都係咁講。仲有我哋最靚嘅是美人，美人，多謝你教咗我哋3年，做咗我哋3年嘅班主任。你設計嘅 DIY， 我哋全部都儲住，係咪？睇下我哋幾珍惜你送俾我哋嘅嘢，我哋嚟個雙希擁抱。多謝你。好啦，成日啲班係快樂啦，跟住我哋有請6C班，6C班太子先啦，真係。跟住6C班。
係啊。係啦，咁識詩班就拍咗段片嘅係咪？係啦，咁不如就睇片落嚟。好，去片。